同學仔今日做 angles 嘅 miscellaneous question， 即角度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 answer the following questions。嗱，而家咧我哋要度翻個 angle， 同埋寫翻佢個 type。呢度咧係咁樣個 angle 係 AOB， 咁即係做咩咧？嗱，呢度咧有 ABCDE label 咗噶，寫咗喺呢一度 AOB 就係咁嘅意思。AOB 係講緊紅色呢一度。AOB， 咁我哋要度 AOB 呢一個嘅 angle， 咁我哋度一度啦。由呢度0開始，10、20、30、40，跟住呢度5， 45度。咁45度係 acute angle。之前呢有個 video 講唔同嘅 angles 個名噶，你記得睇翻喎。跟住呢就到 BOC， 嗱 angle BOC 就呢一度紅色，咁我度一度咯。由0開始呢度過嚟。55度啦，55度咧係一個 acute angle。好啦，再嚟 COD 就呢一個。嗱，呢個反轉咗嘅一個 angle 咧，你用嗰個嘅 protractor 度唔到噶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因為大過180，咁所以你就要睇另外呢邊個 angle 幾大先。嗱，我哋睇咗呢個先，由0開始，過嚟呢度110度。咁你要知道另外一邊呢，就用360減110啦，亦都即係250個 degrees。咁250個 degrees 係 reflex angle 嚟嘅。嗱，再嚟呢個 AOD 呢個位，咁啊度一度，由0開始10度，10度係 acute angle， 咁就 OK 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